喂，今日嚟到呢個打邊爐時間616又嚟616啦，616嘅牛肉火鍋專門店過嚟616，我呢間幾得意喎，喺西環嘅海味鋪嘅616有呢個海味，食台海味鋪咁嘅樣嘅，哇！噔哒啦哒哒人單添喎，哇！呢啲餅罐 feel 啊！呢啲哦煙草公司牛士多616，哇！呢啲街市字啊，貌似我要喺度撳下電影嘅。哇！你睇下見到呢啲阿 Lam 林子祥呢度好懷舊啊，好懷舊啊！小華呢啲沙煲罌罉，兩支啊嘛，係咪姐姐？唔係，一 set 兩支嘛，呢個電。呢啲沙煲罌罉，哇！呢啲萬壽無疆，夠晒懷舊啊！暖男，好懷舊。香港就係需要呢啲咁嘅懷舊嘅情懷，冇乜都拆撚晒佢，搞到李小龍故居都冇埋。哇！呢啲糖好耐冇見過啦。哇！呢隻山楂餅又係啊！嗯，啊隻二手工盡浪啊！哇！呢啲藥材雪耳啊，同埋花膠啊，陳皮老薑禾稈草啊，肥婆烏蠅醉酒佬啊！哇！木耳啊，哇！啊呢部嘢都攞命啦！西環嘅呢間616有 feel，關公都點頭，有料。